日咧係一期618年中狂歡嘅購物清單分享。咁我自己咧就整理咗4個，我覺得非常之值得咧喺呢一種嘅大促期間去買嘅嘢嘅。咁乜嘢都有，咁就肯定會有你需要嘅。第一個咧就係我前排咧咪做咗一個開箱視頻嘅時候咧，我露出過嘅呢一個叫做 Acne 嘅面膜儀啦。咁佢真係咧比我想象中嘅效果咧要好得多。我呢段時間咧用落嚟咧，唔單止成個人個面色好咗好多啦，而且咧我啲皮膚好似更加好透亮同埋好均勻㗎。你哋可以睇到咧，佢係有312粒嘅燈珠嘅，所以咧可以將我哋成塊面咧都包裹得好嚴實嘅。而且咧你戴住嘅時候咧，你唔會覺得好似成個頭好緊嘅。我通常咧就係沖完涼啦，然之後咧就咁戴起身啦，然之後每一日咧就10分鐘，完全咧就係解放咗我雙手咧，亦都唔耽誤我去做任何嘅嘢嘅，真係好適合咧懶人喺屋企咧做美容，而且更重要嘅咧就好似佢呢一種咁樣嘅照光嘅儀器啦，相對於嗰啲射頻女嚟講咧就非常之溫柔，就算你係成日都皮膚敏感嘅話，你都用得㗎。第二個啦就係 HR 嘅呢一個叫做保濕嘅凍膜，我想講呢個真係非常之好用，佢係好水潤嘅同時咧，可以幫你做到一個修護嘅效果嘅。敷完咗之後咧，好明顯一個感覺咧就係你補水啦，又保濕嘅同時咧，又可以幫你成個皮膚咧做到一個舒緩嘅。咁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去完沙灘之後去敷翻一層啦，又或者咧我要出門口約會化妝之前咧好厚咁咧去搽一層，然之後咧再去上妝咧真係非常之貼膚㗎。跟住落嚟咧，要同大家介紹一款粉底，就係 Chanel 嘅呢款粉底啦。呢個粉底啦，我基本上回購咗3次。我一向用開嘅色號咧就係 B20嘅，因為我自己個人比較中意啲自然啲，我唔中意嗰啲好似好假白嘅顏色啦。Chanel 嘅呢款粉底咧，我諗我唔需要特別介紹啦，大家直接睇我個效果就好啦。佢就非常之水潤啦，有少少靈靈地，好似令到你成個皮膚咧望落係好好嘅，而且佢嘅遮瑕度咧亦都非常之好嘅。我基本上咧上一層咧就可以將我塊面嘅嗰啲瑕疵咧都遮得七七八八㗎啦。仲有一個咧同大家介紹就係一個日本牌子叫做 Demiki 嘅一個清潔面膜啦，佢係可以幫我哋深層咁清潔到我哋啲毛孔啦，而且係非常之溫和啦，又唔會傷皮膚嘅。佢嘅質地咧係好軟糯㗎，而且咧佢唔會話好把根嘅感覺。洗完咗之後咧，非常之保濕啦，又唔會硬邦邦嘅。而且咧，我覺得佢對於黑頭啦同埋粉刺嘅效果咧係特別好㗎。咁我自己咧就每2個禮拜咧就會用1次㗎啦。